咁首先我自己都代表我哋個小組委員咧，好感謝即係我哋收到164份嘅意見書，因為其實真係涵蓋咗唔同嘅界別人士，即係有飲食啊、酒店啊、動物福利機構啊、寵物友善等等啊咁樣，寵物主人嗰啲都有。咁其中有一點咧，我見到咧，其中咧就係佢哋有問到因為有一啲嘅意見書就係一啲嘅食肆就係希望政府可以加快開展下一階段啦，已經雖然我哋小步走，但係佢哋好緊張下一階段。咁剛才政府都講啦，話即係可能最快都係半年。其中咧，你哋嘅回應就話會優先考慮首階段未成功申請嘅食肆嘅。我想問下點樣優先考慮？即係譬如係咪抽籤嘅時候去放兩個名落去？即係點樣令到佢係喺下一輪係排先嘅咧？即係咪佢可能佢都係抽獎？你都知我哋其實食環署都有其他，以前我哋都試過抽籤，可能真係抽3次都抽唔到。可唔可以講下點樣將如果真係進入第二輪啦，佢哋點樣係可以有優先俾佢哋抽先咧？淨係話上次剩翻嗰啲抽咗呢班先，跟住咧就或者俾佢哋去晒，剩翻嗰啲就俾新嘅未新加入申請嘅，呢個可唔可以講一講？第二啦，就係咧本身個食肆好有心去做嘅，咁咧其實喺上次會議咧，當局都有講過，你哋都會睇下嗰個商場本身係咪禁止，因為可能咁啱個餐廳係喺個商場裡面，佢哋申請，但係嗰個商場咧係唔俾狗隻進入嘅，即係你哋係咪主要？因為有啲咧係商場自己建議，因為佢哋可能避免有啲可能有小朋友友善嘅商場，定係話你哋真係會睇個公契，即係有啲係因為個公契嗰度係唔俾嘅狗隻，定係話個商場自己嗰個嘅建議唔俾，咁你哋就即係將佢個申請就唔考慮啦。最後一點咧就係我都係關注啦，今次我哋咧都非常之所有委員都係好希望咧能夠順利做到，而且都好支持政府個有選擇同埋小步走嘅，咁所以有選擇呢個呢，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訊息。你哋上次帶嚟嗰個 logo 呢，即係邊一間餐廳可以入狗仔入去嘅餐廳呢？可唔可以成講明會係喺邊一個範圍？即係譬如可能喺收銀，即係最驚咧呢一間就貼喺門口嘅左邊，有一間就貼喺右邊，有啲就可能係入到餐廳裡面收銀先見到，甚至乎可能係打開個 menu， 你哋都坐低，你打開個 menu 見到覺得唔對路，你都可以出翻。即係我覺得有選擇啊，呢一個係好重要，令到呢個法例係推行得到，就唔好有啲市民入到去我先知道隔離有隻狗先知，其實會唔會考慮嗰個貼嗰個標示呢？係一個比較指明一個地方，係清晰，等唔好話有一個誤會出嚟，令到影響到我哋今次呢一個嘅政策。唔該。咁我哋都要睇翻到時安排啦。頭先就係睇翻會有幾多嘅超額嘅抽籤啦，即係向隅嘅食肆啦咁。咁其中一個可以考慮嘅方向咧，就可以係加權咯，即係佢可能多一次籤嘅機會啊。咁呢個其中一個考慮嘅方向係可以咁樣諗嘅。咁當然啦，第二階段。因為我哋係要確保咧，我哋係要穩妥咁前行啦。咁我唔排除第二階段可能我哋會有啲優化嘅措施。咁一定呢啲優化措施咧，我哋佢都係要同樣地符合咗資格咧，佢先至會可能咧係有呢啲咁嘅優先嘅處理嘅安排嘅咁。標誌嗰度咧，我哋一定係要求佢擺喺入口同埋當眼嘅地方，即係入口嘅當眼處。咁至於咧仔細嗰啲咧，咁我哋會係喺我哋嗰個牌照條件裏邊個條文咧，我哋會寫得仔細啲嘅咁亦都會係落到去咧每個食肆咧，我哋都會同佢有溝通啦，食環嘅同事咁確保咧就係嗰個有選擇呢樣嘢，佢哋睇得到咁樣。第三個咧就係話嗰啲狗隻係佢係喺邊一個商場裏邊，佢係咪即係是否係容許狗隻入呢？咁我哋喺申請書裏邊咧係要求咧佢自己填清楚佢喺個所在嘅地方，佢個商場同埋佢嗰個大廈咧係咪容許俾狗隻入嘅？即係我哋先係會要求嗰個申請人咧，佢自己做一個申報，佢嗰個所在嘅場地是否係容許狗進入啦。當然，如果我哋出現有疑問嘅情況嘅時候，我哋亦都會同嗰個商場嗰個。譬如一間商場嘅餐廳啦，我哋可以同嗰個商場嘅管理者咧做一個溝通，了解下實際嘅情況。咁但係基本上我哋會係信任嗰個申請人嘅申報嘅，因為如果事實上佢申報佢攞咗我哋狗嘅批准之後，佢最終自己個場所入唔到狗咧，損失嘅都係嗰個申請人自己。咁所以我哋個前提都係會相信佢嘅申請。咁但係如果有一啲特別嘅情況，我哋會個別跟進。